Hello，大家好啊！今日我哋尋寶又開 live 喎，今日我哋請到 Josephine 係兩個小朋友嘅媽咪，今日同我哋分享下佢嘅湊仔經啦，同埋揾補習嘅經歷嘅。Hello，Josephine。Hello， Hello，好多家長都同我哋反映啦，咁幫小朋友去揾一個合適嘅補習老師啦，其實就好似大海撈針一樣啦，即係難，好難啦，講就係。咁以你嘅觀察啦，或者你嘅經驗啦，咁你覺得一般揾補習老師最常遇到嘅一啲困難同埋挑戰會係啲乜嘢咧？好多時我哋揾補習老師真係無從入手，即係學你咁講啦，真係大海撈針，即係出邊有私人啊，或者係一啲唔同嘅平台啊，咁呢啲令我哋選擇嘅時候，我哋都會考慮翻究竟嗰個老師嗰個師資係點樣咧？冇一個透明度去俾到我哋，究竟嗰個老師佢會唔會喺某啲領域，譬如主科方面會唔會係有多啲嘅經驗咧？咁呢一方面其實嗰個透明度唔足夠。係啊，咁另外我自己咧會特別睇重就係嗰個教學嗰個經驗，係啊，即係咪真係幫到小朋友每一個唔同嘅年齡層咧？我知道你大女都係咪今年都呈分試啦？係啊，今年大女呈分試，咁好緊要嘅一年啦。咁因為一開學嘅時候，其實所有嘢係好緊湊啊，咁嗰個課程上係突然間係深咗好多，係啊，咁變咗喺呢一方面嘅時候，一下子即係太多嘢堆埋嚟嘅時候，咁都真係有時無所適從，係啊。OK。咁其實即係補習老師除咗難揾之外啦，咁其實一般家長會最擔心啲乜嘢咧？係老師嘅教學嘅質素唔穩定啊，定係你覺得可能始終上門嘅會唔會覺得安全性嘅問題會有啲關注咧？咁教學唔穩定嗰方面，咁同埋其實大部分嘅老師佢哋係合乎條件嘅，咁但係佢哋可唔可以將佢哋知道，佢哋可以教到俾小朋友，係可以傳遞到嗰個知識俾小朋友咧？咁唔係真係每一個老師都可以因材施教，係啊，咁我覺得呢一方面係真係有同理心，係啊，咁老師嗰方面係令我擔憂就係當小朋友同老師單獨相處嘅時候，咁佢哋嗰個問題就係老師可唔可以因應我小朋友而作出一啲嘅變化咧？即係會唔會所有嘢都好死板啊？會係啊，即係咪可能就考試啦，咁可能想某啲課題想老師就針對性啲嘅，係啦，即係針對翻學生嗰個課程個教學嘅進度去教學咁樣樣咧。好似有一次咁，我舉個例子啦，有一次阿女翻嚟嘅成績唔係咁好啦，咁其實佢自己都知嘅，即係阿女都知道係啦，都又唔開心啦。咁但係變咗嗰個補習老師佢就係着重真係睇個成績咯，係啊。咁其實佢個過程其實佢有努力過嘅，咁但係我自己着重咧係個過程嘅，咁變咗咁呢一方面嘅時候咁阿女聽到 Miss 咁樣講，其實佢自己都有唔開心嘅，係啊。明白，係啦，即係我哋都知道其實即係有一個好嘅課堂或者一個過程係好嘅時候，咁結果其實都會好啲嘅，基本上係啱。OK。咁都知道你有做個細女啦，咁佢係好似冇補習嘅，咁佢而家嗰個學習狀況係點樣咧？可唔可以分享一下咧？妹妹因為今年1年班啦，咁由幼稚園去而家小學，咁嗰個轉變其實都好大。其實佢而家都仲係適應緊，係啦。咁因為佢都係 sense 坐唔定啊，過度活躍專注力不足，同埋佢都有啲係讀寫障礙。咁呢個情況喺屋企係比較吃力嘅，都即係一份功課佢要完成好耐先可以搞得掂啦，係啦。咁行嚟行去啊，咁所以呢一方面，其實我嚟緊都係要同佢打個底，我都係要揾尋寶去幫一幫細女都要，係啊。OK， 係咯，因為我哋尋寶其實都有一啲教 SEN 有經驗嘅老師嘅，咁其實都有機會幫到你嘅。咁但係譬如你個人上啦，有冇一啲嘅對策咧？咁阿女女咁即係都比較即係好似都比較吃力喎，要係照顧方面，要俾多啲愛心咯，係啊，要俾時間佢。其實佢自己都係適應緊，係大家都適應緊，係啊。俾啲時間大家。OK。咁一般香港嘅家庭啊，或者甚至乎雙職家庭又好，咩家庭都好啦。咁其實家長嘅生活工作都非常忙碌啦，又要搵錢，又要湊小朋友，睇住小朋友嘅學業咁樣。咁你唔係咪都覺得節省時間方面啦，同埋搵到一個好嘅補習老師方面，其實都係相當重要咧？你又點樣睇咧？咁呢個係每個家長嘅掙扎點啦。咁好似我咁係一個全職媽媽啦，咁每日譬如送完佢哋翻學，咁我就翻屋企，可能去買餸啊，做清潔啊，咁準備夜晚嘅晚飯，咁一陣又話頭一陣又話要出去接佢哋啦，咁當接到佢哋翻嚟之後就好似打仗咁樣，咁根本你係唔會有時間，你真係會去有咁多時間金錢去逐個機構去到試咯，真係係啊。咁呢啲你真係同大海撈針係冇分別咯，係啊，即係你要揾到一啲係呢一啲平台，即係或者係一啲私人嘅導師會有一啲驗證俾我哋，可以節省到我哋點對點可以揾到 match 到我哋小朋友咧，或者係譬如導師上我哋係主科嘅工，會唔會有啲領域上佢哋可以有嗰個範疇，即係俾到我哋幫到我哋。咁呢方面真係比較困難嘅之前，係啊。明白。咁好多家長都會覺得可能個老師喺大學係名校，或者係中學小學嘅時候係名校，咁就係一個好嘅補習導師喎。咁你又點樣睇咧？
咁名校出嚟好，即係已經係一個優勢嚟嘅，基本上嗯佢哋係有一個學術嘅基礎嘅一定。咁但係問題係佢哋可唔可以將佢哋學到嘅嘢去俾到小朋友咧？或者小朋友可以吸收到幾多咧？又咁即係我往往認為老師嘅能力係一定有嘅，但係佢同小朋友方面或者同我哋家長方面，我哋會有一個好好嘅溝通，去幫小朋友去適應佢當下嗰個嘅困難咯。係啊，咁未必真係可以。大家因為而家嘅教學其實真係好死板，即係尤其是我哋係傳統嘅女校啦。咁出邊學習嘅時候，我哋已經咁死板，即係我哋就想透過佢出邊外補嘅時候，即係會唔會係靈活性會大啲，咁令到阿女佢對學習呢方面係有翻熱誠咯。係啊。咁係咪都聽到好似之前你都有分享過，就係都唔錯啊嘛？即係譬如女可能真係補完之後都大女啦，係咪啊？因為之前咧阿女佢嗰個英文嗰個 comprehension 咧係真係好弱嘅。咁以往佢真係60零分咁樣，係啊，咁變咗我哋之前個底打得唔好嘅時候，咁我哋之前揾陳寶，我哋都經歷過一段時間啦，咁令到佢成績係真係唔同咗，即係好似我哋2個幾星期之前，我哋其實係家長日啦，咁派成績表啦，咁老師都話家姐係主動咗好多，即係佢課堂上啊係經常都答問題，即係佢話睇到佢翻嚟啊，即係佢有個 heart 喺度，佢唔係驚咗讀書咯，係啊，咁佢如果小朋友有熱誠嘅時候，咁其實佢所有事佢之後。佢就容易啲解決咯。最緊要培養佢嘅興趣同讀書嘅熱誠，即係唔好驚咗學習，真係。有冇話大概補咗幾耐咧？我哋係年頭開始補嘅。今年年頭。係啦，今年頭開始嘅。咁每個星期都有上，咁都其實而家都12月尾，都差唔多成年啦，都補咗。係啊。咁今次成績係都幾鼓舞嘅。係啊，佢自己都好滿意。係啊。有冇話老師其實嗰個教學或者一個上堂嘅方式啊，學習內容係點嘅咧？即係係咯，點樣教咧？學習上咧，佢係比較互動嘅，因為阿女佢本身係一個坐唔定嘅小朋友嚟，係啊，佢都係比較活躍同埋比較分心嘅。咁喺呢件事上面咧，佢比較互動嘅時候，佢引起咗佢興趣啊。即係變咗佢有陣時好多一啲實操嘅題啦，即係好多一啲係應用題啊。咁佢會有一啲好到 point 嘅方法去教到佢。咁變咗呢一方面嘅時候，佢咪有興趣咯。係啊，佢唔會驚咗，最緊要佢唔好令小朋友驚咗學習。係啊。OK。咁當初你都有揾陳寶啦。咁我哋係點樣幫到你配對嘅咧？有冇都簡單分享一下？咁因為陳寶平台咧，佢係有一個智能嗰個配對嗰個程式，咁佢可以因應到我女嗰個性格啊，或者係因為我女比較分心啊，頭先講咗，咁呢一方面係需要老師再多啲配合嘅。咁喺呢個平台裏邊咧，佢有嗰個專業嘅資格嘅，佢係已經篩選咗。咁我哋就好容易揾到譬如我哋係想英文同數學呢個領域嘅，咁佢好快可以俾到關於呢個學科專長嘅 Miss 俾到我哋。咁啊，因應翻我哋亦都溝通過啦，老師同女溝通過嘅情況，咁好快我哋就 match 到咯。係啊。OK。咁可能相比起朋友介紹啦，咁好多媽咪都會有啲自己媽媽群啦，或者一啲嘅圈子啦，咁啊介紹啦，咁介紹老師啦。咁如果同陳寶呢個平台比較嘅話，你覺得有啲乜嘢分別或者有冇啲咩優勢咧？即係陳寶話，因為往往你介紹，因為唔係因應嗰個小朋友嘛，即係呢個媽媽用得好，但係去到我哋度未必真係我哋用得好，因為老師佢係真係照板煮本咁樣去教小朋友，係比較死板。咁變咗其實我哋用家啦，我哋用完其實出嚟個效果，其實你睇成績已經知，係啊，出嚟佢係教咗，但係出嚟嗰個效果就唔係咁理想咯。係啊。都聽你講話好似咁，其實你啲朋友啦，其他家長朋友好似有啲好特別嘅經歷喎，喺補習社？係啊，補習社。係，可唔可以分享下咧？我哋又攞完成績表啦，係啦，啱啱都講2個星期前，咁11月尾考試啦，考完試咁好快就知道個成績每一科點樣啦。咁因為我哋係傳統嘅女校啦，咁其實出邊嗰啲即係我朋友都講翻，佢哋係真係好着重嗰個小朋友嘅成績，係啦，咁佢就係小朋友考得唔好，咁 Miss 係責備多過鼓勵咯，即係喺呢個過程，咁其實令到小朋友嗰個成長，佢會驚咗，佢會覺得自己真係做得唔好，呢一方面，我覺得應該要俾翻多啲信心小朋友咯，係因為學習係一場即係好漫長嘅路嚟嘅，其實係啊，即係呢一時失敗咗，我覺得唔代表永遠都係唔得咯，係啊。有個題外話，咁你即係你 prefer 係一啲嚴厲啲嘅老師啊，定一啲可能比較溫和鼓勵型啲嘅老師嘅咧？即係你小朋友嘅話，我自己覺得咧就係最緊要係佢有一個教嘅模式，小朋友又可以接受到，所以我覺得冇話惡定係溫柔嘅，因為個個老師同小朋友相處咧係唔同。最緊要係小朋友同老師相處之間，即係大家互相信任。都係因材施教。係啦，因材施教咯，都係講緊。OK。咁上門補習啦，咁有啲家長都可能會有啲對個安全方面會有啲顧慮啦。咁始終要俾個陌生人上門喎。咁你又會有冇啲咩類似嘅感覺咧，或者感受咧？都會啊。咁小朋友安全係即係每個家長都最關顧啦，尤其是係私人補習啦。咁小朋友同老師1對1嘅時候。
咁佢哋嗰個信任度，令我哋家長信任度啊，或者大家嗰個安全感啊，即係有冇翻嗰個喺度咧？咁變咗平台佢呢度佢就會有一個完善嘅保障咯，即係佢會有翻必須佢真係嗰個資歷啊，所有嘅資料啊，咁同埋上嚟之前，即係我哋都電話溝通過，咁變咗呢一方面，我自己個信心大咗啦。係啊。OK，咁有時老師或者同家長喺補習啦、後續補習都有一啲嘅摩擦啦。咁有冇話我哋可能我哋尋寶平台方面有冇話有時可以幫到你去協調或者係解決到之後嘅一啲嘅問題咁樣樣咧？我覺得尋寶客服佢係個觀點幾中立，係啊，咁佢會主動同我哋家長溝通翻咯，咁佢哋團隊都好專業，所以包括一啲老師嗰個資歷啊、現性啊、嗰個課程配對啊，或者係客服各方面啊，咁我都覺得係專業嘅，嗰個透明度係幾高咯。OK。咁你都知而家即係都好多騙案啊嗰啲，咁其實都擔心嘅。咁但係尋寶呢一方面，佢幫我哋已經係做好晒嗰個安全線，係啊，咁我哋家長咪好放心咯。係啊，即係我哋都見到有啲唔少嘅家長都可能喺坊間揾都會，有時啲老師就會叫你自己係呢個學歷，但係其實根本出到嚟你係睇到佢唔係呢個，即係大家個信任度啊。係啊，係，我哋都建議就讀堂青咯，如果係補習嘅話就唔好預付太多嘅學費啦。係啊，咁呢個會對雙方都比較保障一啲啦。係，咁有冇話你覺得補習老師其實最幫到你小朋友啲乜嘢咧？有冇啲嘢係令到你唔需要再擔心喎？即係揾咗老師之後咁樣。佢令到我大女真係唔會再驚咗數學同英文咯，因為數學同英文真係主科啦，其實即係好緊要啦。咁佢呢度佢係令到我好放心，就係我都話啦，頭先2個星期前我哋都家長日啦，咁老師都同我講話阿女真係有翻個熱誠喺度，即係主動成日都舉手答問題啊，係啦。咁呢度即係好鼓舞，其實對於家長同小朋友都係啊。我有個少少題外話，咁譬如好似小朋友可能今次考試成績好好啦，你會話嗰啲咩方式去鼓勵佢啊？定係你會點樣去同個小朋友去度過嘅咧？好似今次我哋咁樣啦，咁阿女今次考得好好，咁我都會同佢講我話都係要 keep 住嘅，係啦，因為始終今年係最重要一年啦，咁大家努力啦，大家即係建立翻個信任啦，係啊，即係其實我都好相信阿女嘅，即係我相信阿女係做得到嘅，係啊。OK， 好，咁好，今日我哋應該都差唔多咯。係啊，今日我哋好多謝Josephine 咁佢嚟分享啦。咁其實都之後我哋都會再邀請多啲唔同嘅媽咪啦，咁分享下佢揾補習啊，或者補習社或者係佢嘅育兒一啲心得啦，咁可以幫到多啲唔同嘅家長嘅。咁如果大家之後或者而家都有啲乜嘢問題嘅，都可以隨時留言啦。咁我哋都盡量去解答啦，或者下一次我哋都可以希望可以專題再同大家去分享多啲嘅。咁今日就到呢度先咯，Josephine，好多謝你嘅訪問。好，咁今日就到呢度啦，拜拜。